佢帶晒啲員工啊，帶晒啲老婆仔女嚟睇㗎啦，呢個單位。你話係咪真係抵死啊？我有同佢講過㗎。我啱啱 send 咗個 WhatsApp 俾我，thanks again。我等俾個 WhatsApp 你睇，我諗佢唔知啊，內心唔知幾鬼嬲。其實呢個咧間出嚟咧係比較簡單啲喎，係咪咧？嗰邊定呢邊？我覺得邊個都係咯，兩邊都係。租到嘅，租到嘅。不過一號嗰邊都難，佢就呢間大拆咗佢啦，即係我諗你哋會拆咗佢啩？會唔會咧？